而家咧就係試拍拍咧點樣用我入去我嗰個 To Share 嗰個 website 嗰度嚇，點樣睇啲嘢咁嘅。OK，咁我而家先 share 咗個畫面出嚟先嚇。咁因為咧呢個係拍俾用手機睇嘅，OK 手機嘅。咁所以咧而家開咗呢個咧 share 佢個畫面咧就係 Apple 嘅 iPhone 個畫面。咁就大同小異啫。如果你係用 Android 機上網嘅，咁咪 Android 咯，係咪嚇？咁呢個問題不大嘅。首先咧就係入咗 Apple 嘅 iPhone 咧，咁啊上網。咁 Android 機你係揾翻你平日點樣上網嗰個工具啦。咁 Apple 就用 Safari 啦，Safari 之後就去打呢一個地址啦。咁呢度差唔多收曬㗎啦，係爭最後個 M 見唔見到嘅啫。咁你就上網就打上網嘅地址，就 HTTPS 咧，然後兩條斜棍，然後就 To Share 2025一點 Weebly 一點 com 咁咪得㗎啦。OK，咁就呢個地址，然後叫佢去啦。咁就係撳嗰個藍色個箭嘴咁去啦。咁入咗嚟咧。佢而家入咗嚟呢度咧就免費賀卡，咁就係我上次去嘅時候就停咗喺呢度，所以佢入咗嚟就喺呢度啦咁。咁入邊有咩睇咧？免費賀卡先啦，先講免費賀卡你入咗去嘅話咧，免費賀卡咧就好多唔同啦。咁而家咧喺個網喺個手機度個 size 問題咧，所以佢收出嚟咧就係一張。咁睇下打橫會唔會出到？係啦，打橫有3張，係咪？如果打橫拱上去咧有3張咁樣 ，OK。如果打動嘅咧就係一張咁啦。咁我打翻動部機，咁有一張張。好啦，個用法點用嘅咧？如果你係睇啱咗幅，譬如舉例，你睇啱咗呢張咧，呢張梅花咁樣。咁你覺得呢張卡你都 share 俾人？咁你有好多嘅，譬如新年啊，睇嚟先。新年啊有聖誕同埋農曆新歷新年啦咁。咁又有啱啱新擺呢個情人節啦，咁新擺咗2張復活節嘅啦，嚟緊嘅復活節啦咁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張卡你中意，你攞我走嚟我呢度咧，就係揾嗰個免費賀卡，咁啊撳落去，好啦，咁我哋一諗睇落就好多其他唔好用啦，咁就揀復活節呢張啦。復活節，咁你就睇到每一張卡入邊都有個叫 WhatsApp 分享。嗱，我呢個網站入邊做到嗰個賀卡分享咧，一定要你嘅朋友同你都有 WhatsApp，OK？咁喺 computer 都可以裝到 WhatsApp 嘅，咁但係而家係手機你有就梗係裝到個手機度啦。咁你就撳 WhatsApp 分享，OK？咁你攞隻手指去撳一撳 WhatsApp 分享，佢就彈咗出嚟，就係 WhatsApp 嗰啲人嘅資料啦。咁譬如話，我想俾嗰個人去揾佢啦，咁揾翻阿 Philip O 啦，咁啊俾都要自己打晒。好啦，咁你就剔一剔 Philip O，然後你就撳嗱，你見到張卡咧喺度嘅，送你一張心意卡，就個地址嗰張卡個地址咧喺埋度嘅，咁你就撳 send，咁送咗俾就送咗 Philip O 嘅，咁撳 Philip O 睇睇嗱，就收到一張啱啱收嘅最第一個 today，送你一張心意卡咯。咁你個朋友就收到噶啦。咁如果你要寫字咧，你就自己喺平時寫嘢咁喺個呢下低寫字啦，係咪嚇？如果你唔寫字嘅話，咁我送咗喎。咁你朋友收到咧，佢就收到就當我而家收到。咁我撳翻嚟開咧，就一撳，咁佢就會去到我個版嗱嗰隻雞仔啊。咁個版就係咁嘅樣。OK，咁呢個就係賀卡你送俾人嘅過程就係咁樣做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翻去上網啦。好啦，咁講翻啦，咁呢個係賀卡。咁我話俾你聽啊，入邊好多嘢睇嘅，其實係好多嘢睇嘅。你邊度揾到嘅嘢睇咧？就係撳左上角呢3劃，撳咗呢3劃咧，係啦。咦？點解 iPhone 唔 show 啫？等等啊，冇咗個 iPhone 個 share screen 冇咗啊！
撳翻個 share screen 先啦。唔知點解添啊？撳嗰度咧，佢自己彈咗去冇咗個 screen share，你咪睇唔到啦。嗱，就係撳嗰三畫。咁你撳咗三畫之後咧，佢就走咗呢堆嘢出嚟。呢堆嘢每一欄就即係佢個網頁入邊唔同嘅 page。咁正話免費賀卡你睇到咧，尾二個免費賀卡咯。你嚟撳嗰度咧，又入翻免費賀卡個 page。咁我有免費手機個 wallpaper 嘅個壁紙嘅，亦都係唔使錢嘅。咁你放心，一般都係話俾你聽，免費嘅嘢就最貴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免費嗰啲人咧就攞咗你啲資料，然後攞你嘅，譬如話你嗰啲你入去過去，佢就攞到你嗰個你個人嘅資料，佢就走去賣你啲資料啊嘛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個免費咧就係100%係免費嘅。呢個賀卡啊 wallpaper 你係完全真係唔使錢嘅。即係如果你咁俾面，你覺得啊，我睇到啊何生你呢個賀卡幾靚喎，我嚟 send 俾人，你咪 send 咯。咁我多謝你俾面入嚟我網站同埋用我俾你嘅嘢。咁 wallpaper 又係，咁我 wallpaper 嗰度有教你點 download 嘅。你點樣 download 入去你個手機，然後喺你手機度再擺翻做你 wallpaper 咧咁啊？咁係有教嘅。咁咪撳一撳免費手機壁紙咁啊。嗱，咁下載咪教你咯。蘋果機就係咁做嘅，Android 機就咁做嘅，電腦都得，喺電腦下載咗你又咁做嘅，咁咪有講俾你聽嘅，咁你跟住呢度做就得嘅啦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完呢度之後咧，呢個免費手機啊，免費嗰啲咁就係咁嘅樣。OK，咁你記住睇清楚話俾你聽點做嚇，每一個唔同嘅 device 個做法都唔同嘅，蘋果、Android、電腦咁樣，好啊，撳翻個三畫出嚟。佢原來咧撳呢三畫咧，佢就會自動咧就會離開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如果即係我意思，會離開我嗰個screen share 個 screen 俾你睇嗰度嚇。咁你喺你自己嘅手機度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因為你唔係要 share 嗰個喺個 Zoom 嗰度 share 嘢啊嘛。咁所以你冇問題啊，唔使擔心。即係啲撳嗰三畫咧，佢就會出翻去。出翻去咧就俾你睇到咧其他嘅選項，咁你就可以撳入邊每一個選項入邊睇唔同嘅嘢啦。譬如舉個例，我嘅畫嘅咧喺 Digital Painting 入邊嘅，OK，喺 Digital Painting 入邊有我嘅畫，你可以睇啦。我有啲每一期嘅同學嘅畫，你又可以睇啦。嚇，有一本書咁樣嘅可以睇。咁我而家試下睇同你睇咧，譬如話我嘅同學嘅作品咧，咁同學咧就有一個叫心中情，就係咧唔同同學咧嗱，咁佢有幾位同學交佢一啲嘅你講係一啲散文咁嘅嘢啊，或者你當副刊嘅內容咧，你可以喺每一個月 update 一次嘅，呢個講明嘅嚇。咁每個月 update 啦，每個月嘅第一個星期四就更新，嚟緊呢個禮拜四就有新嘅，咁咧就會 keep 3期。咁呢啲咧就係同學嘅成篇文咧。文入相入邊落字咧，呢個就係相，然後就有字喺後邊啦咁樣嚇。呢個聚散咁，然後咧就作咗一首詩啊咁。咁呢個睇到我同學嘅嘢。咁如果你睇完呢個啦，又想睇翻咧，又撳翻三畫。咁但係我撳呢三畫，佢又會走咗出去㗎。咁但係個方法係咁嘅啫。你撳嗰三畫咧，今次唔走喎。好啦，咁你睇下 Digital Painting 嘅話，Digital Painting 咧就係我嘅畫或者我同學嘅畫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同學嘅畫，有第一期去到第23期，23期係而家上緊堂嘅，佢哋畫緊啲咩畫你可以睇到嘅。咁呢度咧，呢啲咧就係我嘅畫。咁你撳2023、2024、25咧係每一年咧，我畫咗嗰啲畫咧，嗰啲習作啦，入邊咧就整一本書咁樣嘅。你撳咧，佢就會飛咗去嘅。譬如舉個例，唔好睇我嗰啲啊，你睇我同學嗰啲啊。第23期即係而家上緊堂嘅 book 23，撳佢咧，佢就會跳咗去一個網站。咁你見到嗰本書，嗰本書點睇啊？嗰本書你要睇下一頁咧，就係撳一撳佢，喺手啲點一點，左邊咧佢就會掀下一版。OK，撳右邊咧就掀點一點，佢就會點走去下一版。咁本書你就揭住，你睇到我同學嗰啲書啦。咁你話咦咁嘅係啊？你打翻埋本書咧可能會好啲。嗱，打翻埋你就可以睇到，又係點一點呢邊，點一點嗰本書嘅右邊右下角咧。
佢哋喺度咁騰，咁你就睇到我哋今期同學畫嘅畫，啊呢個同學啲畫好靚㗎，啊咁你見到嗰啲咧，好多幅差唔多樣嘅咧，就係佢哋上堂畫嗰幅，譬如呢啲咧係得一幅嘅咧，其實就係同學自己畫嘅，嚇佢自己畫完之後交嚟。譬如呢啲幾幅差唔多樣嘅咧，其實呢啲咧就係每個禮拜上堂畫嗰幅畫咁樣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睇完，但係因為睇完呢個咧，佢就跳咗去人哋嘅網站啊嘛，咁所以就冇咗。咁你就見到咧左下角有個箭嘴向左，即係翻轉頭啦，係撳轉隊。哎呀，因為撳翻好多頁啊，咁翻晒轉頭之後咧，先至翻到去，應該再翻咧，就一路咁樣翻咧，就可以翻去我嗰個網站嘅啦，我估。OK，咁啊再撳下先，撳多下，即係咁樣走來走去，走咗兩轉啊嘛。嗱，咁翻個網站咯，咁呢度睇書啦。如果又撳翻上邊左上角嗰三畫，佢就走翻出嚟，又有俾你揀你去嘅地方。咁首頁入邊咧就其實係拎咗去好多唔同嘅網站嘅。咁呢啲咧係出邊人哋嘅網站嚟啦。咁出邊咧就係有16頁嘅有，咁你自己就去睇嘢啦。咁咧呢度咧出邊有好多唔同嘅網站啊，咁你可以睇其他網站啲嘢咯。咁就係飛咗人哋嘅網站嘅。咁總言之就係入邊有好多嘢睇嘅。呢個就係以前耆英會個網站就係咁噶嘛嚇。咁我 keep 到可以 keep 到嘅部分嘢，我 keep 翻落呢個我自己做嘅網站啦。因為耆英會而家唔玩呢樣嘢啦，咁所以咧我亦都好想繼續做俾你哋。咁所以就自己做咗擺咗喺嚟呢度係免費嘅。咁個情況就係，如果你遇到啲會員啊、啲咩或者朋友，你覺得係好嘅咧，你可以幫我介紹俾佢哋啊，好冇嚇？OK，咁有咩問題再揾我啊。咁就拍到呢度啦條片，唔該晒，拜拜。